大包，需要用400g 嘅高筋麵粉、50g 糖、5g 鹽、5g 酵母，另外需要3隻雞蛋、50g 牛油、220ml 嘅牛奶。首先將個乾嘅打勻佢先啦，跟住我就用 Kitchen Machine。咁我 Kitchen Machine 係可以1至3都係貨攪麵包嘅，咁我就 set 咗去中慢嘅先啦，1啦，咁我就手落啲雞蛋啦、牛奶啦，咁跟住攪到去稍微快少少啦，咁啊順手加埋啲牛油落去，咁我就會用呢個速度呢，就大約攪佢15分鐘。搞咗15分鐘啦，咁啊攞個兜出嚟，喺做嘢地方噴少少油啦，亦都喺我個盤度噴啲油，捽一捽勻佢，咁跟住將個兜就搓一個波波形先。咁啊，將個麵團擺翻落去個盤裏邊，咁啊冚住佢，等佢發酵，發到起碼2倍大。咁跟住就順手準備定個焗盤啦。咁啊，需要一個焗盤啦。我呢個焗盤呢就係34乘23cm， 高度係6cm 嘅。咁啊，另外要一張 parchment paper 啦。咁啊，剪啱張紙，塞落個盤度，墊好佢。盤搞掂，咁啊擺咗2個鐘頭啦，你睇發到脹卜卜，咁啊灑少少粉喺個兜度啦。咁將個兜好似係分8份。稱一稱佢啦 ，make sure 件差唔多啦。咁然之後就將每一件咧搓翻一個波波形先。冚住佢，俾佢休息15分鐘，夠嗰15分鐘啦。咁而家 final shape， 咁我每一個咧都係咁樣將佢捲成一個兩邊尖，中間就比較肥肥地咁樣嘅香腸形。首先就將佢整一條長條啦。咁呢度預翻嘅係我個焗盤個大約個闊度啦，咁啊一條條排落去，一共有8條。每個刺咪灑少少粉上去啦。好，8條搞掂，咁又冚住佢啦。Second proof， 預計都可能要1個鐘頭啦。咁半個鐘頭之後呢，我就會 preheat 個焗爐啦。哇，
擺咗1個鐘啦，醬卜卜。要一隻蛋黃，咁啊我呢個方法係最乾淨可以攞去蛋黃咁，當然洗手啦。另外大約就加2茶羹嘅牛奶，打勻佢，做我個 X wash。咁因為個包呢又有奶啦，又有牛油啦，亦都有好多糖啦，咁所以呢個焗爐我就唔會較太熱嘅。preheat 到220度，但係我較翻落180度啦。咁啊180度焗半個鐘，搞掂，靚仔。攤穩凍佢先，我將佢轉過去一個下邊係有空嘅，即係有個網升起嘅不鏽鋼盤，咁啊等佢透氣。個包攤凍咗，睇睇焗成點咯喎，排包嘛，撕開佢啦。非常鬆軟，好正。哇，睇到想食。咁啊，檢視下啲 texture 喎，好鬆軟喎，搣出嚟一絲絲，好味。咁我今次咧特登咧就唔落太多糖咁啊，驚唔健康。咁啊牛肉都係較少咗嘅，落少咗。咁啊睇個人喜好啦，喜歡嘅你咪加多翻少糖或者加多少牛油咯。我覺得咁樣 OK 啊。好正。